一張功能墊，冇錯又可以坐，又可以瞓。咁啊聽就聽得到啦。咦，今日我哋有用家上到嚟，而且呢個用家佢背後嘅故事咧，哇！真係聽到都覺得好頑強嘅生命力啊！經歷過患癌症嘅次數啊。第一次聽到醫院打電話嚟，我喊咗一次，我之後我就冇喊過，好堅強，就接受咗去面對。即係我覺得而家我哋所有啊，唔理中國人啊、外國人啊，缺乏嗰啲勇敢咯，brave 係啊。佢又爭取用，我啲後生女做咩要用啊？咁樣，咁唔係你講得咁好，我梗係要試下啦，我梗係要用啦咁。的確咧，用咗之後咧，佢以往咧塊面好青㗎，咁佢開始紅潤喎，瞓覺瞓得好咗喎。用咗大概其實都要大概1個月左右嘅，好快就瞓得着。冇錯，可能10零分鐘已經瞓得着。咁同埋最大變化就係可能 Kerry 話見到面色紅潤咗。你瞓得好就真係咯。用咗大概1個月，咁你洗完面就發現唇膏都慳翻啦。係啦，唔使搽啦，冰冰咗咁嘅樣喎。咁啊，用咗之後咧，大便出血咗冇啦，我皮膚白咗啊，皮膚白咗，好多人問我。咁第3咧就係佢行嗰啲階梯就唔痛啦。體驗日咧現場咧會有啲專家分享下究竟呢個功能墊係一個即係個原理係點樣啊，技術方面啦。咁同埋同時間咧當日咧仲會有其他嘅健康檢查體驗嘅一個展銷日嚟嘅。咁聽眾朋友有興趣參加咧，記得啦，44147431。